喺度整緊啲乜嘢啊，細佬？蝴蝶麵包酥，蝴蝶麵包酥係新整嘅啫。哇，好靚喎，心形喎，係啦，就要擺啲咩啊？嗰啲係咩嚟？嗰啲係要掃上薄薄嘅雞蛋嘅蛋漿。蛋漿。哦 ，OK，嗰個隔離嗰個而家就喺度掃緊呢個蛋漿啦，係咪啊？係啦。一陣間整出嚟咧，就知道係咩嘅，係呢個叫咩名堂話？呢個就係蛋漿蝴蝶麵包酥啦，呢個就係蛋漿。蝴蝶麵包酥 ，OK，咦，即係唔係淨係蝴蝶酥咁簡單喎？係。哦，咁一陣間睇睇就知啦。OK， 好。以往點樣話？以往出邊冇呢個蝴蝶麵包酥賣嘅。哦，所以你就因此有呢個。所以因此我就有呢個。有呢個想法啦。想法啦。就試下整啦。就試下整啦。好，拭目以待。